嗱，你話牛腩咧唔係雪藏就假嘅，大多數我食過咁多次，嗰啲牛腩都係雪藏，好正常。但係至少呢度咧仲食到牛肉味咯，肉味。呢個永盛華庭就係我哋啱去過嗰棟樓啦啊，幾錢啊？68,700單價1平方米，總共你要使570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華廣場隔離嘅教場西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五嚟嘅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。咁啊，又係嗰句啦，我而家先去食啲早餐先。咁我會去三角市市場裏邊考紅食豬腸粉嘅出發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喺教場西路呢度入去啦，就喺前邊電信公司啊、電話局啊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啊，嗰個往右轉入去嘅。因為我行榮華南行得太多啦，所以不必啦。今次就喺呢度入去。咁啊，因為咧我之前曾經喺度返過工嘅，咁好多要喺中華廣場返工嘅同事咧，佢哋都會好似咁樣喺陵園西地鐵站、士陵園地鐵站 A 出口咁一路行出嚟過呢條馬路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喺呢度行上去寫字樓開工嘅。哦，原來依家呢度咧仲開埋呢個咖啡店喎，勁喎！佢哋真係開得越嚟越多喎。大家睇下，其實食早餐咧，好多人都會選擇佢19蚊9起就有一個套餐嘅。咁當時我喺度做工嘅時候，嗰個咖啡店咪梗係未開啦。有2個地方咧，佢哋係好中意食早餐嘅。第一個就係面前呢個麥當勞，第二個咧就係流行前線下邊嘅麥當勞。尤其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因為有冷氣嘅，咁啊所以咧有啲同事好早翻到嚟嘅，佢哋未必咁快上寫字樓上邊啊，都會去快餐店度打下等先啊嘛。咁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就係省體場啊，廣東省體育場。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啊，我哋唔入去啦。好似今日係有體育會搞啊，所以唔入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喺平時咧，普通市民係可以入去晨運嘅。今日就不必啦嚇。咁至於我身後邊呢度咧，就係辦健康證嘅地方。有觀眾又會問我：哇，仲要健康證？健康證又係乜嘢嘢咧？係咪同以前嗰啲去游水咪要健康證，即係證明冇傳染病嗰種嘅？就唔同嘅。呢種咧係飲食行業啊，必須要攜證上崗嘅一個證明咧，證明冇傳染病。大佬有傳染病去做飲食業唔掂噶嘛。咁佢哋要從事服務行業或者飲食，尤其飲食業啊，就必須要去呢度體檢攞一個證，咁樣咧，嗰啲老細先至夠膽請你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老細好麻煩。咁至於對面咧，仲有我個女好中意嘅一個西餐廳啊，佢係連鎖式西餐廳嚟嘅，卡朋咁啊，都係啲細路仔嘢，都係嗰種預製嘅，然之後翻熱俾你食嗰種㗎啦。咁啊現場煮有部分啦嚇，平咯，係啊平。就係平咁，有時候個女校運會嚟到呢度時候咧，我都試過有幾次同佢過嚟呢度食中午飯嘅。咁啊，又或者當時我仲喺中華廣場翻工嘅時候咧，我老婆咧有時係會帶個女暑假嘅時候啊，帶佢過嚟呢度打蛋，咁啊約我過去同佢飲下午茶咯。話説今個星期咧，廣州落咗好多場雨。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都係落雨嘅。咁今日終於係出太陽啦！一出太陽咧，嗰啲氣温就升高。咁啊，前邊咧東關順，我哋喺呢度入去。我哋今日要食豬腸粉嘅鋪頭咧，就喺永盛華庭對面啦，三角市市場隔離嘅一個小食店。咁咧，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喺呢度，就係前邊啦，巧紅美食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哋好似每個星期會有一日休息嘅，但係就肯定唔係今日啦。所以我其實較啱時間過嚟嘅，睇見有開門啦。
不過唔知有冇位。就係呢度啦，有位嘅。我份靚靚早餐就到咗啦，我要咗一份牛腩豬腸粉。咁如果淨豬腸粉係17蚊嘅，呢一個18蚊，咁梗係要個雙拼㗎啦。因為我記得我未食過佢哋啲牛腩㗎，咁啊再嚟佢哋啲辣醬咧，我記得都係好好食嘅，而且咧選擇好多，有甜醬又有辣椒油嘅。咁然之後，如果再遲少少咧，就可能係會冇位啊，或者搭台㗎啦。試下先。通常食豬腸粉第一件事咧，我都係咁嘅，先睇下佢嗰啲粉靚唔靚。咁佢係靚嘅嚇，佢係靚嗰種嘅。夾開俾大家睇下，哎呀，今日啲筷子工爭啲。係呢一種咧，係喺夾嘅過程中咧，係會斷開呢種嘅，但係就唔會話好韌啊，夾唔開咗咯。咁咧一定要加少少辣椒醬，因為佢哋份量都幾多嘅，同埋係攞呢種碗裝嘅。咁接落嚟試下佢啲牛腩嘅話，連牛筋都有喎。試呢嚿先，呢嚿小肥多瘦。你話牛腩咧唔係雪藏係假嘅，大多數我食過咁多次，嗰啲牛腩都係雪藏，好正常。但係至少呢度咧仲食到牛肉味咯，肉味嘅。咁所以人哋賣得咁貴係有原因嘅。來貨平啲，賣都咪平咯，係咪？你話如果講到醬汁咧，我最愛始終都係喜義路南潮街嗰度嘅醬汁。佢呢度咧，我感覺上芡汁好似多咗啲啲咁啫啊！但係嗰個調味咧都係好好嘅。不過始終同喜義路嗰間比咧，就真係冇得比。嗰個真係由細食到大。呢間鋪頭咧係以前啲同事介紹嘅，當時都覺得幾貴嘅，同埋佢哋大多數咧客人咧都唔會點外賣，因為外賣嘅價錢咧都唔平嘅。試下件牛孖筋，識走嘅，炆得好，真係好。佢哋炆啲牛腩咧，有時候唔會淨係得個腍，咁你係咬唔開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佢醬汁咧點講咧？雖然話哎呀，同潮街美食比啊，好似對於我嚟講情懷冇咁多，咁但係咧都起碼合理嘅啲味道，唔會話淨係得啲醬汁味，同埋淨係得啲鹹味。接落嚟就試下豬腸嗰啲，譬如呢個啊。咁佢又唔算太肥喎，大家睇下呢度係咪？佢唔算話中間好多肥膏嘅，只有呢度見到少量嘅啫。雖然話牛腩咧就唔係我食過最好，但係如果講到豬腸咧，我認為呢度係我食過啲小食店裏邊咧真係最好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炆得好夠腍啊！今日亦都係可以保持到以往嘅水準嘅。豬腸呢樣嘢係好得意，你炆得火候唔夠，又會唔夠腍。咁咧，如果你炆得過咗籠咧，又冇咬口，咁真係好矛盾。我認為咧，如果仲要做得好嘅話，真係來貨係好緊要。因為佢啲辣醬幾好喎，唔會係淨係得個辣字，有香味嘅。啱先咧，我研究啊，再加咗羹辣椒油，一樣整得順。唔似上次喺路口嗰間食，真係都幾辛苦啊！嗰次係一個比較失敗嘅經驗嚟。因為以前公司喺附近啊，因為我哋當時係服務行業咧，係會有好多實習生啊，佢哋唔係廣州人嚟嘅，唔係本地人嚟嘅，喺外邊嚟廣州讀書或者打工嘅。咁我自己部門都有幾個，佢哋當時咧有不少就住喺呢個永盛華庭上邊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哋因為係女仔嘅，唔食得咁多，佢哋有時候咧中午飯咧就會咁樣一兜就解決得到。嚟到呢個時間咧，幾多客人，而且啊，大家如果話哎呀嗰個豬腸粉貴啲啊，其實佢哋仲有好多嘢食，譬如瀨粉咧，4蚊就有交易啦。好啦，咁我繼續食飽之後，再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不過市場我就唔去啦，一個人唔行市場咧。我啊食飽飽啦，果然係唔錯啊！咁啱喺呢度有個地產中介鋪，我哋又嚟睇下價格啦。永盛華庭喺左上角，大家可能睇得唔清楚啊，反光。永盛華庭5樓
49平方米255萬，咁即係平均5萬蚊一平方米啦。咁啊，仲有出售萬福路，萬福路23平方米83萬，咁即係呢個平啲啦，4萬蚊唔到有1平方米。咁啊，仲有東華東啊，哇！呢個又係啦啊，呢度250萬啊，要5樓嘅，佢冇寫電梯，咁即係仲要硬樓梯50平方米嘅。咁啊，東賢里就係我哋呢度附近三角市附近嘅172萬43平方米。咁呢啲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肯定係好舊㗎啦。咁啊，平均係幾錢啊？4萬幾5萬蚊，4萬幾蚊一平方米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中山三路270萬70平方米都唔夠，4728即係4萬蚊差有找啦，厲害！話住喺呢區最好嘅地方，第一個就梗係有地鐵啦，地鐵係好方便嘅，同埋有幾個大市場啦，譬如話我哋而家行緊嘅三角市市場。同大家講一個小秘密啦，咁啊，我有個親戚咧，佢係住喺德政北嗰邊嘅，咁咧佢要嚟買餸咧，都係嚟呢個市場嘅啫，就唔會去珠江路市場嘅，反而佢係嚟呢度買嘅喎。咁啊，講明咧，即係行遠少少都值得過嚟呢度買餸，同埋其實行過嚟路上咧都唔會太辛苦，因為始終個老城區大家睇下面前就知道啦。如果喺冇樹蔭嘅話咧，其實今日都幾熱嘅。咁我哋行緊呢條路正式嘅名咧就叫永勝街。咁有好多呢種地鋪啊，賣水果啊，賣肉啊，各種嘅。因為同大家嚟得太多，我就唔慢慢逐一介紹啦嚇。不過通常我哋會將呢度稱之為三角市市場，但係真正三角市市場咧就喺外邊嗰條路嘅。嗱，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係我啱先提及嘅三角市市場室內部分啦。咁佢面積就唔係好大嘅。與此同時嘅熱鬧程度，同啱先我哋經過戶外部分就冇辦法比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呢度一路行出去咧，就已經係東濠涌㗎啦。如果有熟知廣州交通嘅觀眾已經知道啦，上邊咧就係東濠涌高架，即係賽道啦。係啊，以前真係有人會喺上邊飛車嘅，即係都幾有 feel 嘅嚇。咁但係我哋啲新手揸車就會好慢咯，佢嗰啲係好似賽道。咁啊，再嚟咧，我又係真係好鬼囉嗦啊嚇。其實咧，我已經幾次向觀眾求證過，以前湯圓王嘅位置喺邊㗎啦。我認為係喺呢個方向，喺呢個地方嘅，因為當時我係讀初中嘅時候咧，係去省體場開校運會，就第一次認識湯圓王嘅。究竟呢個係咪佢第二個用嘅地方咧？因為咧，湯圓王啊一直都係喺中山三路附近呢度開鋪噶嘛，就成日記住佢應該係喺東濠涌邊嘅。咁啊，而家就搬咗過去中山三路，但係都執鬼埋啦嚇，就冇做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知道觀眾話俾我聽咧，又或者有更早嘅時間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東濠涌啦。呢排落得啲雨水停咗啊，所以可能水少啲吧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。面前呢度咧就係全球東大廈。我記得以前咧喺呢個位置啊，仲有巴士去香港㗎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未有。咁啊，至於遲啲有冇就不得而知啦。就係呢個地方。我哋講下地理位置先。正前方咧就係廣東省圖書館。咁如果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會翻到中山三路嘅。嗰度應該係叫做越秀北路吧嚇。至於呢度，將鏡頭轉過嚟，一直去咧就會去到北京路㗎啦啊。咁啊，唔去北京路往左轉就係我哋要去嘅越秀南路。咁至於我哋面前打橫呢條路咧，車來車往嘅咧就係東華西路啦。嗱，老城區樹木夠多就唔使講㗎啦。我咧同我老婆好少行面前呢條路嘅。咁有時候試過一兩次去珠江路市場買餸，行錯咗就可能會行到嘅啫。咁佢當時行過嘅時候咧，都驚歎啦，面前呢啲樹木係夠多夠老嘅。應該嚟講咧，我認為成條越秀路都係咁嘅。之前咧咪去過越秀北路啊，哇！嗰啲古樹係好犀利嘅。
哦，原來呢度咧仲有電車經過啊！大家睇下上邊嗰啲有軌電車嗰啲電軌。咁至於越秀南路呢邊又係多好嘢食㗎啦。有少少似三角市嗰種感覺嘅。再老字號啲，再出名啲嘅。譬如話有一間小食店，蒸飯係好好食啦，做咗好多年嘅。而家就唔知，我以前成日食。不過仲有前邊又有一啲茶餐廳，類似茶餐廳咁嘅地方，又或者食牛三星湯嘅地方啦。嗱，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對面彩東美食，咁咧好多人啊就喺呢度沖完個靚涼之後咧，就係呢度啦。沖完個靚涼之後咧，就過對面食翻個靚飯嘅。呢度咧就係嘉年華芬蘭肉，然之後去到夜晚咧嗰啲燈咧就開齊，好靚嘅。不過唔知應該仲有生意吧嚇。對面就係彩東美食。咁當你再行前少少幾步嘅啫，咁就係我啱先所提及食牛三星湯唔錯嘅地方嘅滋味館。下次有機會帶個老婆過嚟試下。咦嗱，咁啱嚟到呢度，又嚟睇下呢個樓價。青龍里小區嗱，我估嘅啫，我真係斷估嘅啫。會近青龍坊嗰邊咧，不得而知啊，我就當係啦。340萬67平方米，57啊35，即係4萬幾啦嚇。東窗南啊，影埋張相出嚟添啦。或者應該比較近中山3路嗰個位置，咁應該有學位㗎啦。3房1廳喎，280萬，即係平均哇5萬蚊1平方米，大佬二手喎。咁啊，仲有下邊東華西啊，下邊呢個東華西最下邊嘅170萬50平方米，咁啊3萬4蚊單價喎。哇，隔離呢個最勁啦，東明軒係東明軒梗係貴嘅，930萬啊，126平方米。咦，仲有呢個永盛華庭，就係我哋啱去過嗰棟樓啦啊，幾錢啊？68700單價1平方米，總共你要使570萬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啊嚇。前邊咧就係應該係越秀區骨傷科醫院嚟嘅。咁啊，佢哋呢個醫院咧都幾好嘅嚇。然之後隔離呢度整緊個樓盤喎，唔知係咩地方咧？我記得喺疫情期間咧，佢都仲未開始起嘅。好似挖緊地基咯。咁啊係附近咧地鐵站又夠多，過去北京路又夠近。咁啊呢度樓價估計都唔會平啊嚇。但係就始終都係老城區咯。你話生活便利就腳咁就肯定係唔會差嘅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啊前邊咧有好多街坊市民行去咧。其實嗰度就過去東濠涌嘅，東濠涌下邊呢度已經係東濠涌噶啦。因為佢條涌隔住咗啲路咧，你要過橋先得噶嘛。我哋會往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咁前邊咧就係越秀區骨科醫院啦，我哋咁叫啦嚇。越秀南呢度咧，因為啲路啊比較彎彎曲曲啊嚇，所以咧其實都會塞車嘅，都塞得幾犀利嘅。嗱，大家睇下面前呢度就知啦。嗱，好啦，終於嚟到越秀南路啦。我記得以前呢度唔係味千腸粉嚟嘅，以前呢度係飲茶嘅，咁啊都好多年㗎啦。而家變咗食腸粉，真係食腸粉好賺啲啊！咁至於我啱先所提及話蒸飯嗰個鋪頭咧，以前喺前邊啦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。不過而家啱好夠9點，未開工，咁正常啲人一早食蒸飯嘅。不過我哋都過去睇睇佢。嗱，應該咧就係呢個啦，但我記得佢哋以前咧就冇咁企理嘅，即係擺晒出門口嗰種嘅。而家就好似坐得舒服咗啲，下次有機會係可以試下嘅。豬腸仔風味店啊，廣味道豬腸仔風味店，我睇下價錢，生滾粥最平3蚊，最貴齋腸粉加豬雜粥13蚊，基本上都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啊都多客人嘅噃，又係呢種廣式風味啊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越嚟越接近地鐵站㗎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有咗地鐵站咧，呢邊係真係方便咗好多好多。咁啊，又近江邊，係啊，一步之遙行翻出去就已經係江邊嚟嘅啦。咁啊，又有市場啦，又有小食店啦，樓價貴啲啦。至於對面咧，就係團一大廣場。
咁佢而家做緊一個展覽嘅一啲舊嘅巴士電車展覽喎。咁我過去睇下有冇開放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應該係有開放，因為我見到有客人上車，咁上車嗰啲度唔係巴士站嚟啊，越秀南客運站。因為以前咧越秀南客運站就喺隔離嘅啫。咁啊，我哋揾部車上去睇下。譬如左手邊呢部電車咁啊，其實而家都仲用緊啊，所以冇乜情懷不必上去吧。反而呢部咧，我覺得就可以上。呢部應該係國產嘅車嚟嘅，宇通巴士嘅，上去睇下。好，唔係喎，好似係一個工作室咁嘅喎。好，咁我了解過啦。首先第一工作人員就係好客氣啊。佢會話俾我聽，呢一個展覽咧10點鐘先開始嘅啫。呢個第一個。咁第二咧，佢裏邊係博物館，唔係淨係講車嘅，唔係淨係講電車嘅。係會擺一啲展品喺度俾遊客參觀嘅。不過再嚟仲有，反而咧我對我身後呢部最感興趣。啱先我仲話依家仲用緊咧，其實唔係嘅，我搞錯咗。呢一部巴士係電車嚟嘅，無軌，即係上邊有軌嗰種電車啦嚇，用電軌嘅。咁佢咧係最後一部裏邊係冇冷氣嘅電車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再嚟後邊睇過又確實係喎，以前嗰啲電車咧真係咁樣樣㗎，而家嗰啲咧全部電氣化好多啦。嗰個司機哥哥咧一撳個掣咧，佢就會吸到條電線上去㗎啦。呢一種咧仲未得嘅，係冇冷氣機。咁我記得我講以前，我講嘅係以前。有時候用汽油嘅巴士咧，佢係會司機哥哥係會慳住嚟用。冷氣唔係好夠勁嘅。咁但係當時咧坐電車咧，即係身後邊呢啲就有冷氣嗰種咧，就嗰啲司機哥哥係唔使慳住嚟用，所以咧冷氣開得特別勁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就好咗好多，因為而家即係99.5%應該都係用純電車啦嘛，就唔使慳住嚟用嘅，因為佢哋翻到去總站嘅時候一插個掣，你又可以充電，唔使驚話行到半路啊冇油啊，剩下嗰啲又冇咁嘅回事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冇冷氣嘅車都幾辛苦啊！好，咁我哋係繼續往前邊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喺呢度附近咧，亦都係會有好多宵夜檔幾好嘅。譬如面前呢一紮，我力推呢個，因為以前咧有段時間我經常會喺夜晚黑傍晚嘅時候喺附近流連嘅。咁咧有時候會喺呢度買一份炒牛河、牛肉炒河粉啊，潮州牛肉炒河粉，翻去俾個老婆同個女食嘅，好食。就真係只有翻到去潮州係可以同佢咬手瓜嘅啫嚇，真幾好嘅。咁至於隔離咧仲勁添，大名鼎鼎老牌嘅宵夜檔食為先係。好，咁我哋係嚟到廣武台2馬路同埋邑翠路嘅交界，我會繼續往前行，往江灣嗰個方向過去嘅。咁就係發現對面仲有個惠愛酒樓，金牌惠愛雞喎。原來咧惠愛雞喺度都有分店喎，好似我都記得係嘅。但係成日認住佢喺中山6路嗰度啦，呢度應該佢哋係分店嚟嘅嚇。白切雞飯22蚊，呢啲係外賣飯盒嚟嘅。咁豉油雞飯22蚊，最貴都係雞髀拼滷蛋飯28嘅啫喎，其實抵食喎嚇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咧就已經係江灣酒店嚟嘅啦。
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，你哋中意珠江夜遊嘅喎，遊之前都話揾啲好嘢食，其實嚟翻呢度附近幾好嘅，真係嘅。因為咧喺呢度行到過去海印遊船碼頭咧，好近好近嘅。一方面又近地鐵站，啱先我哋喺屯一大地鐵站6號線嚟啊，行過嚟大概慢慢行，即使你再唔識路都好咧，10分鐘就咩都到㗎啦。至於喺呢度行過去就已經係海印遊船碼頭，咁啊前邊車來車往咧，沿江中路，甚至乎你認為嗰啲小食，哎呀我唔係太喜歡嘅，木江灣酒店飲茶都得㗎，幾好啊！又或者咧，你去翻到海印嗰邊，應該有一個叫海港城嘅地方，亦都係有好多唔錯餐廳，坐得比較舒服嘅。因為咧，始終有時候天氣熱啊，味道係次要啊，反而咧坐得舒服先緊要。呢度咧就係江灣大酒店，哇！整到咁鬼靚。我記得疫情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哋喺度裝修中嘅，有好多地方係封住嘅。咁嗱，大家睇見啦，時至今日又有啲咩？呢個應該係酒家嚟嘅，食飯嘅優大酒家。咁啊，上邊又有商場啦，又有快餐店啦，幾好喎。對面亦是如此啦嚇，又有食魚生㗎啦，又有食潮州菜㗎啦。呢邊咧真係好多嘢食嘅。所以有時候咧，如果坐地鐵5號線啊，所以有時候咧，如果坐地鐵6號線嘅話咧，雖然佢路線好似唔係好多，但係其實咧，因為佢經過老城區嘅，好多地方都比較多好嘢食嘅。佢又會經過海珠廣場啊、一德路啊嗰啲都唔使講啦。又或者即使係呢一邊都好，又或者再後邊嘅東湖嗰邊亦是如此嘅。呢度仲有寫住咩啊？泰國米芝蓮認證金獎餐廳喎，即是話上邊嗰個泰國餐廳好出名，應該係啦。往前行咧，因為始終咧呢度啊，佢係上邊因為有江灣橋嘅原因咧，感覺上咧冇咗嗰種老城區嘅感覺。其實大家睇啲樹都知啦，幾老。咁再嚟前邊呢個好出名嘅加油站啊，江灣加油站。如果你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，就已經去到海印。但係如果你話，我唔繼續往前行，喺前邊微微轉左，就會去甩翻到白雲路嗰個方向嘅。至於呢邊咧，就可以望到江灣橋嘅一部分啦，係咪？我記得疫情之前咧，咁有一次啊，同個老婆，因為嗰陣仲會放煙花嘅，咁啊，好似喺琶洲嗰邊放嘅。就同佢老婆話：喂，不如我哋去睇放煙花啦！咁啊，過到嚟呢邊，諗住上江灣橋上邊睇。不過最尾就係乜都睇唔到，因為太遠啦。咁啊，所以講明咧，其實呢度啊，離琶洲係有一段距離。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就係海印橋啦。亦都會去到東華南啦，同埋沿江東路嘅。嗱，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終於係嚟到7號車總站對面就係7號車總站，依家都仲係總站嚟嘅，我記得。已經有部車入緊去啦，係咪？咁同埋我記得咧，以前仲有個好出色嘅煲仔飯鋪頭喺度，我認為當時我認為呢度係最出色嘅。咁後來先湧現咗其他嘅一啲唔同嘅牌子，譬如話萬福路嘅萬興啊，又或者芳村嘅銘泰啊。都係遲過佢哋出現，咁但係而家好似佢哋冇再喺呢個位置經營啦。當時我同個老婆拍拖都嚟過一次，都係讚口不絕嘅。咁冇辦法啦。至於呢度就係啱先所講嘅7號車總站。咁再嚟將鏡頭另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先頭我所提及嘅海港城啦。咁以前呢度仲有吉之島嘅，而家冇咗啦。咁但係餐廳肯定有不少啊。譬如話呢度都睇見啦，湖魚，即係應該食湖北菜啦嚇。仲有半島太子酒店，我記得係好出名嘅，上邊寫住啦。因為咧佢環境係好，佢係可以望到個珠江嘅。喺呢度一步之遙出到去咧，就已經係望到珠江㗎啦。哇，環境非常之有味嘅。所以朝頭早咧，好多街坊市民啊，帶住啲小朋友啊、狗仔啊過嚟呢度晨運啊。前邊就係啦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海港城。又係附近一個比較大型嘅百貨商場。
我哋繼續沿住呢條路往前行，一直行咧就已經係上橋，會去得到二沙島，同埋喺呢個位置一步之遙過到去就已經係海印碼頭嘅啦。咁喺嗰度咧就可以坐船入遊珠江。咁如果有觀眾覺得啱先，我嘅推薦啊，如果喺6號線咧，即係睇巴士嗰度啊，行過嚟坐船好似遠啲喎，咁其實你可以嚟呢一度食你哋嘅晚飯嘅啫，咁啊再去坐船啦。嗱呢度咧亦都有一間餐廳咧，我一路想試好耐，係前邊寫住啊廣九海鮮漁船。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同我老婆嚟試下啦嚇，因為咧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有商場最好啦。就喺呢度啦，食海鮮嘅喎。不過咧嗱，你話同以前有吉之島嘅時候比，咁啊真係冇咁熱鬧。以前係有吉之島啊，好開飲啊呢度。大家睇下下邊以前咪就吉之島咯。竟然佢哋寧願丟空都唔租出，真係唔係好明白啊嚇。咁啊，原來呢個海鮮餐廳仲有得飲茶喎嚇。而家9點半，啱啱過9點半已經有客人㗎啦，冇人咁早食中午飯㗎嘛。嗱，既然嚟到海印啊，冇理由唔入嚟海印電器城睇下嘅。不過大家睇見啦嚇，係冇錯，佢哋9點半開門，而家先啱過9點半，冇乜人亦都好正常嘅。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啊，就算係平時都係咁樣樣嘅。一來佢哋賣嘅產品係比較小眾啲啦嚇，我係會咁認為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確實生意亦都唔似話以前咁好噶啦。咁大佬話而家個個都上網買電子產品噶啦嘛，係咪先？不過有一個好處就係話有啲好要試嘅，譬如話相機啊，有啲型號咧，又或者譬如面前啲音響咧，咁你嚟到呢度咧係可以幫得到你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嘅音響線啦嚇，淨係買條線嘅，又或者呢一個咧，哇！一睇就知唔平啦。咁我以前海印咧就梗係唔會買音響設備㗎啦，通常都係買睇遊戲機同埋買老翻嘅 game 嘅啫。咁我哋上2樓睇下，嗱已經咁樣咯喎，全部都未開鋪喎。我記得以前旺嗰陣呢度墟冚啦，針都攝唔入㗎。依家咧就即使係一個啱啱開門嘅星期五早上，亦是如此啦嚇。好多老細都未翻嚟嘅，你睇下呢啲鋪頭。其實我係真係有嘢想上嚟睇下嘅。我以前咧成日係會買 MD 碟啊、MD 機啊，我好中意用 MD 機嚟聽音樂嘅。咁啊而家就少咗啦。咁我上網有睇過，有啲二手價錢都唔係好貴，諗住都買翻部玩下，但係咁樣。我諗我就算揾到有鋪頭有賣，睇怕價錢都唔會平得去邊。譬如以前啦，好出名呢個成龍遊戲，依家得翻咁多個鋪頭仔，可能係其中一個少少嘅地方啦。不過咧，門口擺滿好多遊戲機嘅。以前如果要買遊戲機就梗係嚟海印㗎啦嚇，而家要買遊戲機就梗係上網買㗎啦。咁以前咧99.9%都係水貨嚟嘅，唔係100%都係水貨嚟嘅。我嗰陣係冇行貨㗎。咁依家嘅話咧，因為已經有行貨啦，咁啊或多或少對佢哋都會有打擊，甚至乎以前啊手提電話、蘋果、Apple 手機啊嚇，都係只有水貨啫嘛。哇！嗰陣海印嘅生意梗係好啦。咁但係久而久之，當你出現咗網絡銷售淘寶京東呢啲，咁對佢哋衝擊就固然係真係非常之大㗎啦。因為如果好生意嘅，人哋7點鐘翻嚟開檔，執好啲貨佢，又或者處理咗手頭上嗰啲網上訂單啦，係嘛？咁冇辦法啦。至今咪只能變成係賣維修啦，譬如前邊，又或者買下啲電話卡啊咁咯。我仲記得以前咧，如果要開上網卡，真係要專門過嚟海印電器城呢度先至揾得到嘅。咁而家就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